百吊百中嘅視頻原來係咁樣拍攝嘅。首先我哋擺好個支架，點開始拍一個我吊針嘅鏡頭。呢度唔理我吊唔吊得中，都要行翻入去，然後好快咁樣跑出嚟，將個樽執翻起嚟，再近距離將個樽掉落垃圾桶。呢一次吊唔中，再執翻起嚟繼續吊。好嘢，呢次吊中咗啦！我哋開始剪輯，點呢個創作，將我哋拍低嘅視頻新增上去。第一時間先關閉原聲音，將呢個視頻條一直推到個人開始行出嚟嘅時候，點一點呢個視頻條，再點線性，將前邊多餘部分刪除咗，繼續拖動視頻條，拖動到個人開始掉針掉到呢度咁上下，再點呢個視頻條，點一點呢個線性，再繼續拖動視頻條，拖動到個針到呢度咁上下，咁我哋點一點呢個線性，繼續拖個視頻條，拖到個針掉到入嚟，咁點一點線性，將後邊呢部分刪除咗。咁我哋拖動翻呢個視頻，下個針跌咗落地下嘅時候，再點一點呢個視頻條，再點線性，將呢中間呢部分再刪除咗佢。我哋點中呢個吊中針呢段視頻，再喺下邊工具欄揾隻個切入畫中畫呢個重疊，推引前邊同呢個視頻對齊，喺下邊工具欄入邊揾呢個遮罩轉場，再點呢個矩形，將呢個針拖到落嚟，放落垃圾桶下邊，再點打勾。咁我哋而家個視頻已經做好咗啦，咁點上邊小三角，將呢個畫面速率拉滿，編碼速率拉滿，匯出。咁我哋嚟睇下個後果。